而家耳尖放血，直情因為發高燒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將嗰個燒嘅溫度減低啦。啲小朋友咧，你就6歲以上先俾佢試啦。其實大小都唔會傷害嘅。耳尖係我哋點揾咧？將隻耳仔接啦，接到嗰個最頂嗰度，係啦，跟住輕輕拮3下度啦。唔會好痛嘅，因為佢係拮咗之後咧，等佢做完咧就係最好戴手套，安全啲，大家都。如果你係冇人啦，如果冇人幫你咧，你自己望住個鏡，消毒晒啲嘢，咁啊整好咗就擠出嚟啦，擠大個3至4、5滴血，咁啊搞掂啦。如果你真係好燒啊，或者成個人好熱氣、好辛苦咧，呢個即時就會舒緩咗噶啦。左右耳都要整下，即係一對耳仔要整晒，咁啊兩邊都係耳尖整下，咁啊呢個就完咗啦。好，咁啊抹翻乾淨佢。咁啊仲有一個咧，就係我想介紹埋咧，就係嗰個譬如而家嘅咧個喉嚨好乾啊，有啲喉嚨乾到咧瞓覺都瞓唔到，好辛苦啊，因為好似火燒咁樣，又唔食啲藥你未必解到啊。咁咧我哋喺隻手度啦，你見唔見到個手嗰度有咩啊？個手喺個手指公嗰度，啱啱喺個腳嗰個指甲隔離嘅1分到，咁啊拮落去，又係自己消毒晒先啦。消毒咗之後就拮落去啦。因為咧呢個係指你個喉嚨啊好痛啊、火燒啊或者咳得好緊要咧，你撳咗之後你就你會見到好細滴血㗎。所以你唔驚任何嘅嘢咁啊！拮完之後咧，就又係用翻擠幾滴血啦。咁啊，盡量擠翻3、4滴咁出嚟。咁啊，擠完冇事噶啦。咁你個喉嚨咧就會舒緩嘅，好痛嘅喉嚨舒緩。仲有一樣嘢咧，譬如你話我夜晚咳得好緊要唔停啊，咁你記望到自己嘅大手掌呢度咧，就捽佢啦。我穴位我唔話俾你聽係咩啦，呢個係大魚嚟嘅，咁嘅人咧捽到佢鬆啲，咁啊你嘅掌心咧又捽，咁啊變咗佢冇咁咳，咁啊捽完呢度之後咧，捽完呢度咧嗰條頸呢度個天突啱好似嘅喉有粒位咧，你捽佢，變咗你瞓覺夜晚唔會咳得咁緊要。如果真係好勁嗰陣時咧，你要呢度咧就係用隻手輕輕刮佢啦。我哋所謂刮痧都得，你可以用個匙羹搽啲潤膚霜嚟刮。如果你話我好驚好麻煩啊，咁啊你用隻手刮到佢紅。當你鬆晒之後咧，咁你嗰啲喉嚨痛嘅徵兆咧，同埋好乾冇咁辛苦。咁啊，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譬如你好多痰啊，痰多到喺個胸口度就出唔到嚟。咁你就首先用2隻手咧，好似輕輕捏住自己條頸，唔係叫你捏得好實，一捏。點解咧？捏鬆咗佢啲氣管同埋啲痰咧，就會走翻上嚟㗎。捏鬆咗之後咧，呢度咁樣再搓，咁咧變咗咧啲痰咧就慢慢幫你湧翻出嚟，你就吐到痰啦。如果唔係啲痰困住佢嘅身，好緊要。咁啊喺呢個譬如你發燒期間啊，唔舒服期間，盡量咧就唔好食炸嘢啦，凍嘢唔好飲嚇。咁就應該就大概呢3種啦。希望你哋當係急救嗰陣時先至用啦。如果最重要都係要睇醫生啦。即係如果冇得出就係做呢個。OK，希望大家。